小新旅行團又出發啦！今次我哋嚟到北海道。北海道當然唔少得美味嘅刺身、豐富嘅海鮮，唔可以錯過嘅海膽、即釣即食嘅墨魚，仲有好多豐富嘅美食，更加唔少得嘅當然係雪糕啦！我哋仲去咗好多好靚嘅地方。北海道夏天嘅花當然唔可以錯過啦，當然你都唔可以錯過我哋嘅好介紹啦！出發！係，係，早晨。由於今次係11點前去到機場，所以貴賓室有魚蛋粉食。食住嘢，睇住我至愛嘅 Friends， 好快又落機啦！由於北海道嘅景點分散喺唔同嘅地方，所以租車自駕係比較方便嘅。所以我哋一落機就坐接駁車去到租車嘅地點。之前用過咁多次呢間租車公司都冇問題，所以今次仍然會用返 Toyota。我哋正式出發，嚟緊呢幾日又要辛苦我哋嘅御用司機黎先生啦。攞完車都已經係黃昏時分，所以我哋就決定食完晚飯先至入札房。原本打算去嗰兩間人氣回轉壽司店嘅，但係因為要等成個半鐘，所以我哋就喺附近揾咗另外呢一間。喺外面睇，裝修非常之靚，咁高級嘅裝修，我哋以為價錢唔會平，同埋以為唔使等位。Go，什麼事？係啊，入去，咁入去。你英文同佢講6位。但係原來入邊人山人海，仲要等45分鐘。但係實在唔想再兜嚟兜去，兜晒啲時間，所以就決定等啦。肉眼所見，在座嘅都係當地人，質素應該有啲保證。坐低睇清楚個餐牌同埋價錢，最平只係需要130yen一碟，最貴嘅都只係600 yen。係咪頭先會敲鐘喎？佢哋呢個，我頭先會敲鐘。Thank you。食回轉壽司都有表演睇，係咪好有趣呢？但係你唔好以為佢整色整水就唔好食喎，啲嘢食全部都好好食。刺身非常新鮮，壽司飯做得好好，連熟食都非常之好。炸物可以做到出邊脆，裡面 juicy。呢個牛乳雪糕更加係我喺北海道入邊咁多日食過最好食嘅一個，價錢仲要非常之親民啊！張太太仲食緊嗰個雪糕，好吃，好吃。食飽飽就返札房去酒店 check in 啦。我哋309。下先，呢個比呢度貴。飲呢個地方，個保險箱喺呢度。洗手間喺呢度。
OK， 呢度就係沖涼嘅地方啦。我有 rain shower 嘅，好方便。空間當然非常之足夠啦。有晒 USB 同埋 Type C 嘅插電位，電視當然一定有 Netflix 同埋 YouTube 啦，亦都有喇叭可以用藍牙播歌。本人亦都好欣賞佢嘅一次性睡拖，非常之有質感。呢間酒店嘅質素其實非常之高，可惜我哋只係住咗1晚，不過絕對值得推薦俾大家。又係時候休息啦，我哋聽日再見，拜拜。